睇你 Facebook 知你係鬼屋王嚟喎。冇錯，就係我哋碧波同埋裕欣咧，就係獨自入去鬼屋。係咩？之前好似夾定唔係咁喎。即刻嚟，好啦，好去。嚟。哇！出咗嚟都唔知啊！我雖然鬼屋王咋，但係呢個都真係有翻少少料到啊！即行下蕩失個路，行咗落個閉路電視房度。哎呀，終於出到嚟啦，好恐怖啊！你睇 Alan 面青口唇白，好彩有佢。如果唔係，我死咗。大膽我真係好驚。我啱啱玩完鬼屋咧，真係咧嗌破喉嚨啊！喂 Alan 啊，嗌破喉嚨點解點講啊？喂，不如今次問下裕欣啊，嗌破喉嚨嘅英文係咩啦？會唔會係 shout loudy 咧？咁啊唔係啊，其實咧中文就嗌破喉嚨啦，但係英文咧就係嗌爆個肺嘅，英文係 scream your lungs out，呢個就係嗌破喉嚨嘅英文版啦。嗱，如果想學個再深少少形容詞，係想形容自己好驚嘅話咧，可以試下用丟魂喪膽、魂攝色嘴，咁啊可以形容到自己好驚訝嘅感覺啦。